又要雞肥又要雞興盛嗰個粉絲睇過嚟啦。本嚟咧我就想刪咗你嘅，直到咧我就遇咗呢個中澳嘅樓盤，呢個地產商喺中山本地人咧都挑唔出任何毛病，香港明星咧都買咗佢開發嘅樓盤，80零萬咧買精裝大3房，呢個樓盤有你嘅要求嘅，香港直通巴士站，市中心富逸城咧2公里嘅路程，依家80零萬買3房。跟住我買，仲送你一個車位。隨住我鏡頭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你以為我依家就係喺房入邊咧？唔係嘅，依家咧我就係喺呢個房嘅專屬空間呢個位置，成層咧只有你先可以擁有呢個空間嘅咋。好，呢個戶型咧入嚟就做一個飛機戶型嘅，一入門口嘅左邊咧就係我哋廚房，中規中矩啦，又唔話算好突出，但係咧該有嘅都有。最重要嘅係佢同你設計咗一個中島台式，你喺呢度嘆下下午茶，飲下咖啡啊，飲下酒啊，威士忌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最重要嘅咧係我哋食飯呢個位置啦，食飯呢個位置咧做咗個6人台嘅位置。最重要就係你睇下呢個景咧，可以望到我哋五桂山嗰個位置嘅，食飯都可以食多2碗。好，再睇翻下我哋呢個大廳，大廳呢個位咧就非常之闊綽啦。你3-5個人喺度打麻雀啊、跳舞啊，完全冇問題。再睇下我身後呢個位咧，就係我哋最大嘅亮點。主人房呢邊做咗個非常之大嘅衣櫃，你搬個商場翻嚟，啲衣服都擺得落嘅。睇下呢個床。一個2.2米嘅床，仲可以做到個3邊落床位，夠晒闊綽噶啦。最中意嘅位置嚟啦，粉絲各類話冇浴缸嘅位置，你睇下浴缸標配，洗手間做咗個乾濕分離，仲有一個獨立嘅坐廁喺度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兼且仲有咁靚嘅景，呢個咧真正係個享受嚟啦。好，最後睇下我哋嗰個少爺房同埋一個長輩房，長輩房咧就係我哋飛機戶型嘅另外一邊。先睇下我哋個少爺房係點嘅先。少爺房咧就中規中矩，最重要嘅咧就係因為呢個景靚。你少爺喺呢度嘅話，睇一個景機都打少2鋪嘅。睇下我哋嘅一個客廁，客廁咧就真係中規中矩啦，但係都做咗乾濕分離俾你嘅，唔需要擔心話濕啦。好，最後咧一個長輩房咧做咗個1.8米嘅大床，一樣做到個3邊落床位，夠晒闊綽。好，樓咧就基本睇晒噶啦，最重要嘅就係呢個戶型係幾多？160平嘅，160萬咁咧就可以買落嚟呢間樓噶啦。如果你話覺得大咧冇問題，呢層樓咧仲可以劈半買翻俾你，80萬咧就可以擁有呢層樓嘅一半，買到精裝嘅3房，可以上車到啦。粉絲啱唔啱？啱嘅話，介紹啲朋友俾我，你買翻一間。